Hello，歡迎翻到嚟一家在大阪嘅 channel，我係阿煙啦。咁咧今日咧，我哋嚟開箱我哋一個網友嘅屋企。咁佢咧就話俾我聽，佢都喺大阪買咗一間全新嘅一戶建啦。咁佢嘅家當咧未嚟到之前，佢就邀請咗我嚟幫佢哋拍一個 MT House Tour。咁開始影片之前咧，就記住大家訂閱我哋嘅 channel，同埋撳埋個鐘仔，仲有 follow 我哋嘅 IG。咁我哋事不宜遲 ，Let's go！好啦，咁我哋喺門口嘅位置咧，咁屋主咧其實就已經買咗呢個雜配 box 啊。咁我諗可能佢都係會購物啦。大家睇下都幾好喎，我哋可以參考下，我哋屋企都未有。咁我哋擠咗落去啦，跟住就會跌落去。咁佢呢個門咧就要有佢呢個就唔係密碼鎖嚟嘅，咁佢有鎖匙先至開到嘅。咁我哋就由呢個大門入去啦。咁佢呢個門鎖咧係用嗰啲匙卡咇，跟住就有得開㗎。咁當然都有鎖匙窿位可以用鎖匙開啦。入去先，好啦。咁喺大門入嚟之後咧，咁門口呢度咧就有一排嘅鞋櫃啦。咁佢就唔係做 C 字嘅，咁裡面亦都會有啲層板。咁大家都知道嗰啲層板又係可以自己調節嗰啲高度。咁呢邊係鞋櫃，咁呢邊咧都有好似我哋屋企嘅類似 shoe-in closet。咁佢呢個位都可以愛嚟儲物。哇，其實好大，好夠空間喎。唔知嗰邊擠晒啲鞋之後，呢邊屋主可以擠啲咩咧？佢呢度係勁多位，我呢個後邊仲係好深嘅，勁闊。我個人咧企入去，好實用啊呢度。好啦，咁一入嚟呢度咧，第一道門咧，原來又係一個 storage 位嚟㗎。咁我哋問咗屋主啊，可以影下佢啲收藏品。佢原來係呢個 Snow Peak 嘅 fans 嚟嘅，裏面全部都係佢啲收藏品嚟嘅。咁呢個位咧，佢都有嗰啲掛衣杆啦。咁亦都可以做埋 closet，即係我哋啲大褸咧，譬如冬天而家咁樣咧，唔着咧又可以擺喺度。咁如果第時有 guest 咧，我覺得幾好喎。如果有 guest 嚟咧，佢啲喼咧唔使抬上抬落，擺喺度都可以。咁頭先 storage 隔離呢度咧就有另外一道門啦。咁呢間係一間房嚟嘅。咁因為佢哋嘅屋未完全 settle 好啦，咁屋主其實暫時咧就喺呢度夜晚就喺度瞓覺啊、休息啊各樣嘢。咁同埋你睇下。佢哋有兩隻狗狗㗎，勁得意啊！咁佢哋陪我哋喺度拍片，我哋唔好咁大聲騷擾佢。咁跟住之後咧，呢度亦都有個 closet 位嘅。咁我哋開嚟望一望先。佢個 closet 位裏面咧，又係做晒掛衣杆嘅，係啊，係 walk-in closet 咁。佢呢個屋係真係好多收納空間，同埋好實用啊！我好中意佢呢個咧門啊，呢啲 closet 呢啲門咧係冇手柄嘅，超靚！我中意呢啲位。跟住呢個另外一隻狗狗啦，咁跟住呢個開閘咧就係屋嘅後邊嚟嘅，咁佢未裝窗簾啦。咁呢度咧佢已經裝咗冷氣機、暖氣啦。咁呢個窗簾咧都係佢哋自己另外加嘅。咁啊，四四正正咁，呢度做客房又幾好，做書房都 OK。咁睇完地下兩間房啦，咁行到最尾走廊呢度咧就係佢哋嘅廁所嚟嘅咯喎。咁佢呢個廁所咧〜都係有窗啊，勁好喎！我中意啲有窗嘅洗手間。咁大家可以睇下咧，佢呢個扶手即係桃木色呢個扶手啦，同埋擺廁紙嗰個板咧。咁頭先我哋有問過屋主啦，咁其實原裝間屋咧係冇㗎。咁佢哋係買咗之後咧，就叫業者嚟幫佢哋安裝嘅。好啦，咁其實佢哋呢度有3層㗎嘛，咁我哋而家上2樓睇下先。同埋我都發覺咧，佢呢度嘅樓梯咧都比較寬敞，行嗰個位咧都好夠空間。咁咧2樓咧就會有廚房啦，同埋客飯廳。咁咧佢呢個暫時未有電視櫃啦，亦都未安裝電視住啦。佢呢個位應該都有成15貼喎，好舒服喎。但係佢呢個距離咧就可能相對會比較短少少。咁啊梳化就已經買好咗啦，同埋佢呢個梳化後邊呢度有個類似我哋叫天井咁嘅位，佢呢個位都可以整埋掛衣杆，可以晾衫喺出邊咁樣。咁呢隻窗咧就望翻喺頭先我哋入嚟門口嗰個位嘅大街嗰個方向啦。好啦，我哋嚟到呢個廚房啦，大家睇下呢邊咧呢個位咧就係本身間屋嘅標準配置俾佢哋噶啦。
咁後邊呢啲櫥櫃咧，同埋呢組櫃咧，其實亦都係屋主叫業者幫佢哋再整嘅，即係呢個櫥櫃係唔包嘅。咁呢組櫃再加呢度咧，都係額外加上去嘅。咁我雪櫃咁啊，當然自己買㗎啦。咁廚房呢一 part 咧，都係 Panasonic 喎，我哋屋企都係喎。跟住佢呢度有洗碗機，全新嘅洗碗機啊，我哋至愛。不過佢啲配備嗰啲咧，全部都係呢個 size 嘅，我嫌佢有啲細咯。咁呢度咧本身其實有道門嘅，咁我哋啱啱開咗嚟拍嘅啦。門嘅隔離呢度咧就有 closet 嘅，呢個 closet 咧就係我哋儲物，裡面就有層板咁樣啦。咁大家入嚟睇下，咁呢個 closet 啦，咁之後咧呢度右邊就係個洗手間嚟嘅，呢個洗手間亦都係有隻窗嘅。咁同樣啦，佢又係桃木式嘅手柄同埋嗰個放廁紙上面嗰個板，亦都係屋主額外叫人加上去噶啦。咁跟住入到嚟呢度咧，就有埋嗰個梳妝嘅鏡櫃啦。咁我頭先都同屋主傾偈啊，跟住佢都話，其實呢度就有個佢唔係幾滿意嘅位，就係因為呢個洗手台相對比較窄啲啦，唔係太多位，咁佢就應該呢度仲會可能再加建少少嘢，咁啊方便自己擺嘢咁啊，好用啲咁樣咯。係啦，好啦，喺洗衣機上面呢度有個嘢咧，呢部機咧其實係因為屋主咧佢裝咗個太陽能板，咁呢一個亦都係自己額外花費裝上去嘅。咁我哋遲啲陣間可以講多少少俾大家聽。好啦，咁我哋嚟到呢度就浴室嘅部分啦。咁啊浴室都係浴缸啊，再加花灑位啊咁樣。咁佢呢個位我覺得啦嚇，比起我哋嘅屋企咧就可能短少少嘅，咁都唔錯嘅，空間都足夠嘅。咁大家見唔見到啊？其實呢度個兩個門口咧係通㗎，你睇我行出嚟就係呢個廚房對出嘅位置，幾得意喎！佢呢個設計，我都覺得都幾方便喎。即係唔使特登行去一個位先至去廁所啊咁樣咯，都唔錯。佢呢個位幾好喎，我想講好少浴室嘅位係呢啲門鎖有鎖嘅，佢呢個有得閂嘅。可能佢係貨，如果淨係沖涼嘅話咧，就可以閂咗呢個門去鎖咗，咁誒唔使驚換衫俾人睇到。跟住仲有咧，屋主額外亦都咧係加咗地暖喺度嘅。咁佢呢個地暖咧係用電嘅，咁我哋屋企咧就係用煤氣嘅。咁我頭先都有問過佢，咁本身你冇地暖噶嘛，咁就要點樣安裝咧？咁佢就話業者嚟到咧係真係起晒啲地板，跟住裝一啲類似太陽能板咁嘅板落去啦，應該真係發熱板啦，跟住就裝喺地下咁嘅位置咯。咁就要啲時間先至會發熱嘅。咁但係我哋而家開咗一陣啦，好暖粒粒啊！好啦，我哋而家上去睇埋佢3間睡房先。好啦，我哋上埋去3樓睇埋佢睡房，你睇下佢呢個位我都好中意啊！講少少呢個位啦，佢呢個樓梯位咁樣上嚟咧，我覺得佢咁樣做咗個空間感咧，係會冇咁壓迫啊。因為佢呢度係空溜溜啦，就已經係我哋上嚟嗰個位置。咁我哋入嚟睇咗佢個主人房先。好啊，多謝屋主俾我哋參觀。其實我都幾中意嘅，因為咧佢呢個趟門咧。原來又係自己額外附加嘅嘢嚟嘅喎，真係超靚！佢個路軌係拉尾係會收慢嗰啲啦，跟住裡面又係 closet，佢呢個 closet 係好大喎，都幾正。佢呢個收納空間係都好多，哇！有成幾個 closet 位，咁咧。呢度咧，亦都係頭先我哋望住大街嗰個位啦，咁所以你見到陽光都幾好，因為佢呢個位向南。咁好啦，我哋介紹一下最正嘅度身訂造嘅床啊！咁亦都係屋主揾業者度尺啦，跟住去做嘅一張床個床架嚟嘅。咁你要見到係6尺床啦。咁喺日本係好少可以買到6尺嘅床褥。咁啊，
屋主咧，佢就特登喺香港咧，就將自己揀好嘅床褥就運埋嚟啦。咁大家可以望一望啦。其實可能見到點解個床頭板嗰度咧，好似同上面嗰塊板係唔同色？因為其實佢哋本身做嘅話咧，係個床板都係做到你見有少少淺嗰個木色嗰度嗰個位嗰度嘅啫。咁後邊上面你見佔晒成個牆呢半邊牆嘅話咧，係另外再加件咁樣整上去，同埋佢都好貼心，佢裏面都仲有個插蘇位，可以愛嚟俾人插電。佢哋都已經購置埋呢個梳妝台啦。咁呢個頭先唔記得問添，應該可能現成貨嚟嘅，咁幾靚，好似襯埋啲桃木色咁樣一 set 個。好，我哋過去隔離睇另外兩間房。好啦，咁佢主人房行出嚟，側邊呢度兩間就係另外兩間房啦。咁我哋睇咗入邊呢度呢間先。佢呢度咧，呢個櫃咧，亦都係度身訂做嘅。咁我哋快啲過嚟睇下，應該係男士嘅至愛。其實我都幾中意。佢呢兩個門啦係玻璃門啦。咁我哋俾個機關大家睇下，呢個頭先屋主介紹，我都覺得好靚。佢呢個可以着燈㗎，佢個燈咧，個燈掣就喺個櫃裏面啦。跟住之後，大家睇下個成品，超靚喎！屋主咧係呢個 Hot Toys 嘅收藏者啦。我諗佢第時擺滿翻佢啲戰利品啊、收藏品，應該都會好靚。頭先咧，爸爸見到嘅時候就話：哇，我哋都想整一個，佢想我嚟擺佢啲跟凳，不過 sorry 冇位我哋屋企。好，熄翻盞燈先。其實佢呢度啲房咧都真係好四正，佢就咁擺個櫃啦。咁如果真係想再擺多張床，擺普通3尺床咧都可以嘅。咁就可能變咗擺呢邊咁樣遮住咗嗰個門口位啦。咁另外佢呢度個 closet 咧又係好大噶，係啊。我哋等間俾翻佢先。佢呢個都真係好實用嘅空間嚟嘅。好，閂翻埋去。睇多2道門就知有幾大啦。咁我哋過去隔離房睇埋先。快啲入嚟啊！頭先咧隔離嗰間房咧就有1個櫃啦，呢間房係有2個櫃。咁我諗真係屋主可能真係有好多玩具收埋。遲啲咧，如果佢搬咗啲玩具入嚟嘅話咧，睇下我叫佢再俾我入嚟拍下先。咁好啦，呢度擺咗2個櫃啦。咁我企咗喺個窗嘅後邊啦，即係窗嘅前面啦。咁頭先都問咗啦，屋主咧呢個其實係佢嘅工作間嚟嘅。咁好啦。後邊鏡頭後邊咧就係 closet 位嚟㗎，呢個 closet 位咧嗰個門嘅面積比頭先嗰個仲大啦。我諗佢呢個位係嗰個桿仲長過頭先。哇，好正啊！佢呢度呢啲房嘅嗰啲closet 咧做得幾平均，唔會話大房就好大，跟住其他2間房就冇位我嚟俾擺嘢咁樣。咁好啦。佢已經有戰利品擺咗喺度啦，雖然未 set 好，閂翻埋佢先。我覺得大家好好奇，究竟屋主買咗幾多玩具？我哋咧可以開個露台俾大家睇下。呢個門出去咧，同隔離嗰間房個露台咧係通嘅。我哋開嚟望下先。咁咧，其實頭先屋主有講啦。上面嗰個頂而家見到嗰個棚嗰個位同埋嗰個掛衣桿咧，亦都係佢哋額外自己叫業者幫佢哋再添置上去嘅。咁因為正常嘅屋咧係唔會有呢個簷篷頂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簡單參觀完屋主間屋啦。咁我哋落去咧同屋主傾幾句先。咁我哋咧就請咗屋主嚟坐低同我哋講兩句。咁屋主叫 Stephen 啦。咁其實佢都有拍呢個 YouTube channel 嘅。咁我陣間會喺我哋去 info box 擺翻佢嗰條 link，咁大家就可以去睇下佢拍嘅片啦。咁 Stephen 拍嘅片咧，其實都比較多係關於音響，係咪？音響有啦，啲玩具有冇啊？玩具遲啲會有，啲玩具遲啲，我自己中意啲玩具遲啲會有。另外，而家因為過咗嚟大阪，就應該要拍好多大阪嘅嘢啦。係啊，咁睇下遲啲可能有機會都會同 Stephen 合作下拍下片咁樣。咁好啦，我哋講翻間屋先。咁頭先咧，同行個圈。都發覺唔少嘢，你係額外自己叫業者再整嘅喎。嗱，有簷篷啦，其實有頭先門口嗰個泊車位嗰個簷篷啦，跟住3樓嗰2間客房隔離嗰個簷篷仔啦，
跟住之後你嘅玩具櫃啦，其實係咪你收藏櫃？但係我夾硬叫佢做玩具櫃。唔夠擺嘅。哦，嗱，3個都唔夠擺啊！咁我遲啲等佢搬晒啲收藏品嚟咧，我就會嚟再影俾大家睇。咁跟住仲有張主人房嘅床啦，6尺床啦。咁跟住仲有廚房嘅後邊嗰排櫥櫃啦。咁可唔可以透露下大家最關心嘅太陽能地暖仲有？係喎，原來係啦，太陽能板係自費㗎啦，地暖都係自費㗎啦，都睇過。咁全部加埋晒啦，係咪？淨係裝修嗰橛就大概1000啊，仲有冷氣咯，5部冷氣，係咯，1250萬 yen 到咯。哦，都唔平喎，一啲都唔平，係。不過就全部日本人同你搞、同你裝修、同佢傾，咁就。其實嗰陣時有兩個報價嘅，一個就係大陸人價錢啦，一個就日本人價錢啦。大陸人價錢嗰個就平200-300萬 yen 到啦。200-300萬 yen，咁相對嚟講又唔係真係差距太大嘅啫喎。唔係差距好大。咁但係你自己裝修嘅時候，你有冇飛過嚟睇啊？我之前同你講過，我嚟買樓，因為係舊年6月買㗎嘛。咁跟住其實7月就收樓啦。咁就跟住1月、7月、8月、10月、11月、12月我都過咗嚟。哇！係啦，監下工係啦。OK， 嗱，即係喺日本裝修都要，其實最好都自己監工一下。即係雖然有人幫你去睇啦，即係幫你 follow up 做埋翻譯啊嗰啲咁。因為始終有個語言嘅隔膜啊，大家都即係譬如話我要求同佢傾好多次，我想咁做，佢出咗嚟其實都係錯嘅。哦，咁錯嘅時候你叫佢重做，佢 OK 嘅。佢 OK， 咁佢真係同佢講咗，咁佢認錯，咁佢真係做嘅，係啦，做法。咁但係要時間咯，即係譬如上面嗰個主人房後面嗰塊板咧，咁原本冇嗰塊高嗰塊板嘅，咁啱1月即係嗰個農曆年前先至搞掂咯，係咯。咁所以其實一路都即係好似你哋咁，一可以換鎖匙咁樣，嗰下一換就換時膽。我一路係嚟嗰一日，即係大前日嚟，我先至換時膽啫。一路都 keep 住，keep 住就即係佢哋用，佢可以用佢裝修鎖匙咯，就係咁。因為一插咗新鎖匙，跟住之後舊嗰啲鎖匙全部都係唔用得㗎啦。咁都好嘅，因為佢哋用嗰個你又唔使擔心佢配咗幾多條鎖匙嘅，你起碼即係換嘅就自己住先至用咁樣咯。咁可唔可以講下點解你會揀呢間屋嘅？因為其實我自己睇完啦，我覺得呢間屋最好嘅地方咧，佢嗰啲 closet 位好平均啊，即係細房啦。雖然你見可能個 closet 冇主人房個 walk-in closet 咁大啦，但係其實每一個房嘅即係嗰啲可以擺衫嘅地方都唔細㗎喎。係啊，其實好簡單，因為其實之前同你講過，我睇過即係舊年頭一路同我太太啊，一路睇咗10幾間都會啊，係啊，都有啦，係啦。真係要睇咁多間。呢個地區其實就方便嘅。如果你譬如話去梅田10零分鐘，如果搭慢車。唔係快車係啦，因為我呢個唔係一個快站嚟嘅，一個慢站嚟嘅。15分鐘到就去到梅田啦。如果去蘭波就22-23分鐘到嘅啫。哦，咁好快。如果踩單車落去 USJ 咧，3個字到啦，我呢度。哇，好方便到。咁當然我哋喺度住，未必成日去 USJ 啦。咁但係將來譬如你4月咪世博嘅，我踩落去都係可能4個字多啲，去落夢洲都係4個字多啲。哇，都算方便喎。咁但係行去最近嘅車站咧，如果行路嘅話，行過去大概7分鐘。如果用翻佢哋個1分鐘行80米嗰個計法，就係7分鐘到。哦，咁都唔算遠喎。咁當然同我個 location 就你近啦，我真係好近。3分鐘啊，係咪？我記得好似3至5分鐘啦，咁啊行快啲，可能跑咧2分鐘已經翻到屋企咁樣。咁但係我覺得10分鐘內嘅步行距離我都覺得可接受喎。可以。係啊，因為有時即係夏天會好熱嘅時候，你又即係都起碼唔會話行好耐蒸住咁翻嚟啦。咁冬天有時大風，你都即係行出去都叫做可接受咁樣。嗱，呢幾日就比較辛苦啲。真係凍啦，係啊。琴日零下啊嘛，係啊，琴日係大阪飄雪啊，有係啊，跟住今日都凍啊，都大風，咁啱呢個寒風嚟啦，咁啊係啦，咁好啦，好多謝 Stephen 咧，俾我幫佢拍一次佢屋企啦，咁大家咧記住有興趣嘅話咧，記住繼續 follow 我哋嘅channel 啦，咁訂閱啦，同埋 follow 我哋 IG，咁同埋可以訂閱埋 Stephen 嘅 channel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好，拜拜。